家好啦！羊咩咩同學啤啤咧係最中意嘅公仔嘅，佢哋今日會去同我一齊介紹冰皮月餅嘅。好，咁你應該見唔到我啦，喺依度見到啦。羊咩咩同啤啤，好，擺住喺依個地方先，一陣再見。咁呢個咧係冰皮月餅，有個包裝啦。咁樣嘅，哇！好，呢個架就擺一邊先。哇！呢個冰皮月餅有個盒。我哋開咗去先，好，一齊開啦！好，羊咩咩同啤啤，我哋已經得啦。好，我哋原來咁多款味㗎，呢個咩嚟㗎？仲有其他味㗎，有2層嘅，仲有冇3層？哦，最下邊有個嘢，嗱，1個2個，我哋叮就佢先。好，咁樣1個2個啦，跟住後邊有個冰袋，叫做冰袋。好凍啊！好，咁我擺翻呢啲啦，好痛戒到我隻手，唔小心戒到會痛啊隻手，唔緊要啦。咁繼續講啦，好，今次應該冇解嘅啦。咁我哋不如試一個吧，呢啲咩味？試下依個啦，有咩咩嘅顏色就依個。好，開咗去呢度先。佢寫住美心。好食，最中意食呢款味嘅。咁樣就完嘅啦。